大家好，又係我布丁啊！最近實在太多人問我拍澳裝三期係點樣？拍澳裝三期咧，嗰啲特色單位招標咧嚟緊下星期就會買㗎啦。咁我而家布丁就帶你嚟睇第2期一個特色戶先，呢個會連埋個天台㗎。呢一個單位1363呎，仲可以望到個無敵河景，對住個獅子山啊！呢度除咗可以擺呢一張咁大嘅梳化，仲可以擺張 L 型嘅梳化。呢度有張大圓台，布丁咧就會加個轉盤啦，咁整完啲餸就可以輪住成家一齊食啦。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有布丁最中意嘅小酒櫃喺呢度啦，呢度可以放啲紅酒，仲會有咖啡機，呢邊會有埋雪櫃啊。除咗呢度有雪櫃之外，陣間布丁帶你睇埋廚房都會有雪櫃嘅，呢度可以擺啲酒杯、紅酒、白酒擺晒呢度。帶你睇埋個廚房先。個廚房都相當闊落啊！我想係布丁睇咁多拍澳裝嚟講，呢個廚房係好闊，可以擺到2個工人姐姐都做得。呢度會有3個明火爐，蒸焗爐都會擺晒喺下邊㗎啦。另外，布丁頭先話仲會有多個雪櫃喺呢一邊。好，帶你睇埋個姐姐房啦。姐姐房呢度可以擺張單人床，仲會有埋櫃俾姐姐嘅，仲會有埋個私人洗手間俾姐姐。好啦，咁住宅豪帶你睇埋嗰4間房啦。啱啱跟完布丁睇呢個大廳同埋廚房，咁就由我住宅號帶大家去參觀下啲房啦。第一間入到嚟可以見到啦，呢一間咧都係一間套房嚟嘅。咁呢間套房咧可以攞嚟做客房啦，或者攞嚟做收藏室都得嘅。可以見到啦，呢度已經做咗個梳化仔啦，呢度亦都有梳妝台啦。咁平時攞嚟俾女主人擺下啲珠寶首飾啊，都係非常之合適嘅。再過到嚟呢一個套廁咧，咁就有埋浴缸，攞嚟招呼朋友，攞嚟做客房咧都絕對唔失禮啦。然後帶你哋去睇第2間房啦。第2間房咧個擺設同埋設計咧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呢一間房咧就已經幫你做好晒書台，做好晒單人床，亦都有埋成個衣櫃喺度嘅。咁呢一間房攞嚟俾仔仔或者女女瞓咧都好合適。然後再過到去隔離就係老爺你十分喜歡嘅老爺書房啦。呢一間老爺書房咧就非常舒服啊，可以望到呢一個大圍嘅城景啦，安安靜靜喺度做嘢之餘咧，咁而書櫃啊同埋呢一個書台咧都包晒俾你㗎啦。咁呢度亦都係最近主人房嘅一間房啦，咁過嚟隔離做嘢咧就十分之方便。最後就係大家都好中意睇嘅主人套房啦。咁呢度已經幫你做好咗全個3邊落床嘅雙人床啦。咁而後邊亦都有多個衣帽間啦。除咗頭先講嘅收藏室之外咧，呢度亦都可以俾你擺多啲衫嚇，女主人十分之中意啦。最後呢一個主人套房，呢個主人套廁咧，亦都係十分之特別嘅。除咗有雙洗手盆嘅設計之外咧，呢一邊除咗有企缸之外，亦都會有埋浴缸，做晒乾濕分離，2種沖涼方法都任你揀啊！上到嚟呢個960呎嘅天台啦，除咗同下邊嘅景觀一樣咁開揚，望住個獅子山之外，仲會有一張經牆，我諗呢度可以坐到10幾個人啊！一家大細連埋啲阿姨三姑六婆一齊坐喺度，加埋個燒烤爐，仲可以燒嘢食。燒嘢食之後，整污糟嗰啲手腳，仲喺度洗埋添啊！仲要坐喺呢張梳化度，攞住杯酒，望住個河景，一流啊！如果你對拍澳裝嘅特色戶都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快啲聯絡我哋過嚟參觀啦！